管狀嗰條樹就冇優冇果嘅，按到步法去照係嘛？今年都真冇花。係啊，我啊，係有機肥化肥乜嘢都下，好就我個人啦，係嘛？可以嘛？咁樣話。同殘哥冇吹牛啊，係嘛？經得起大家個。好大嘅咯，睇啦，人嗰啲荔枝得㗎啦嘛，咁。雞子釣其實好簡單嘅，啱步法就 O K 㗎啦，係嘛？有幾棵？有幾棵？冇多。而家雞子釣為止。你點枝條知㗎啦？一條木有幾多枝條就睇得產量啦。花幾長就幾長啊，40公分。係啦，嗰啲花都冇錢嘅，你睇嗰啲花幾長，真係40公分款呢個。而家嗰啲冇有幾百粒咁多啦。嗰啲本嚟真係冇點得嚼佢喎。走啦。我睇下都成。分拖揼咪打啦。唔知大媽嗰時都滯啊。一條佢嗰啲成熟喺哪？我一有管狀嗰棵樹。係一有管狀，佢嗰啲全部打我啲咗沙龍。 20多年㗎。佢嗰啲全部打咗沙龍㗎嘛。全部撞打咗沙龍嗰啲骨枝好大㗎嘛。做沙龍就大啊。越好越。我今年係打咗2次做沙龍，我都冇都啲撞兩隻睇條骨嚟。之前都冇差咩？係啊，之前冇差咩㗎嘛？你嗰啲冇有幾10年啦吧？我哋啲泥塘啊、泥塘枝啊，都係有幾十年喎。唔係嗰啲股啊，你都冇望泥塘啊，啲驚泥塘，幾十公分。真的技術啊嗰啲啊。嗰啲股。邊度有人？所以你當時你冇拉得花啊！你當時嘅花你出來嗰陣，初年初幾嗰陣，你發覺嘅花朵咧就拉槍花嘅花就冇咗成片頭。就冇水到嗰條啦。所以你話隨時去觀察嘅係嘛？睇到冇得你就要用方法去處理。拉花嗬。所以方法大綱嗬，步驟其實大家都係一樣㗎，就只不過個別嘅細節一做好，你就 OK 啦。各位我哋環國寶果嘅嚇。今年你嗰股我記得你嗱，你喺度開始抽咗翻，我就拉翻佢咯。環國寶果，你睇我啲泥塘枝嗰啲嗰薄係嘛？一薄一斤都識嘅嚟。係啊，好多個啊。一斤咯，一斤冇錢啊，一斤。冇吹水吧，楊哥？唔該揀，我啊，回來哥。